好啦，而家有10抽係分享嗰度獲得嘅，咁但係咧呢度都有我自己都有19、20抽，所以都係30抽。雖然今次真係冇乜大額，唉，60抽 OK。藍光係緊噶啦，應該都冇乜機會。啱啱啲南瓜咯，唉，算啦算啦，再而家單抽先，單抽10抽定唔知9抽，然後再10抽，等嗰個運氣嗰個15抽之後就可以加多啲。哇！呢啲全部都係，我想開勁多頭像塗鴉咯，呢啲不停抽落嚟，唉冇啦。呢啲頭像都幾好，繼續抽，都係藍光，應該單抽有啲難抽。我仲有2抽，我哋就10抽，好似都冇乜氣息喎，今次都有啲飛，咁就好似算啦，我哋10抽 OK， 剩翻10抽啦。好啦，應該抽啦，我都冇啦。等一陣，Oh my 我以為30抽可能攞 M 啊或者6萬，但係咦係咪得咗啊？我想問，其實係咪假噶？哇！發夢都發唔到啊！真係發夢都發唔到啊！點啊？點啊？我真係唔知喎。唉，做緊啲乜嘢啊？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咁嘅？我睇下先，真係唔得，好靚，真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真係，點解會咁樣？哇，欣賞下啦。好啦，哇，真係好靚，真係冇得講。哇，呢啲係咯，有啲南瓜都算係唔錯啊。好啦，今次就做到咁啦，拜拜。